蒼井空率 AV 組合公港。佢哋就係日本著名 AV 女優蒼井空有份 AV 版 AKB48組合惠比壽 Muscats 啦，成員由人氣 AV 女優 AV 版 Steffi 吉澤明步 Rio 等等，同一班水着女星同夜店舞小姐組成。上年先進軍樂壇，但嚟緊已經準備出第4隻單曲，下個月仲會喺東京開 concert 添。空妹尋日同班組員宣傳嗰陣，據知現場有香港電視台追訪，佢乘機晒中文之餘，仲話要帶惠比壽 Muscats 嚟香港演出。其實空妹之前同 Juno 拍戲，已經令佢 hit 到嚟香港同內地，近排仲紅到有網友惡搞，將首國語歌混入空妹之前嘅 AV 作品，剪成 MV 放上網扮佢唱。我的愛變成你的獵物，原來愛已不再是負重。人氣咁勁，實大王班 Muscats 啦！